我都唔知自己身強定身弱，以為自己身體好同埋身體差。係本身身強係身我嘅同埋同我嘅五行多啲，比較硬頸執盡、自尊心重嘅人。因為佢可以一件事一直做到底，佢唔會中途放棄。所以身弱就比較上少嗰啲身我同埋同我，比較上容易有啲耳仔軟嘅性質。冇可能全部人都係啱好身強又身弱㗎，有啲平衡㗎嘛。咁我哋就振雄師傅講一講佢係點樣分配好啊好啊。我一直都好想人教人八字嘅，因為好多人嘅八字咧都冇運行，財運唔好，事唔好，發揮唔到好嘅八字表現啦。你知道自己命盤的話咧，就可以發揮得好好，工作可以表現得好好，財運可以改善得好好。所以我好想開呢個今次八字公開課咧，教識更加多人去知道八字，知道自己八字嘅優點同埋缺點，知己知彼，百戰百勝。 Hello，大家好啊！嗱，之前咧我有睇到好多留言嘅，係因為我哋要讀運程，成日會分身強身弱啦，好多 fans 就會必須啊嘛。係呢班 fans 就會問。我都唔知自己身強定身弱，成日以為自己身體好同埋身體差。有啲人又睇錯咗，本嚟係唔識計兩粒星嘅，又以為自己係4粒星。唔知啊，好難定，又唔知點樣定身強。有啲地方又話自己強，有啲地方又話弱，咁樣究竟係點咧？所以我哋特意話出一期節目，係教大家系統咁去分一分身強點樣定翻自己係身強定身弱咧？先講講身強身弱，點為之身強定身弱咧？我嚟搶答一下先。係身強可能就係啲性格固執啲啦，即係好有自己嘅諗法啦，然之後思想上面就係會有主動性啦。身弱可能就會比較容易俾人左右啦。耳仔軟，係啊，耳仔軟咯，成日攞唔定主意咯。所以身強嘅八字裏邊咧，即係喺個人緣嚟睇，身我同埋同我嘅五行咧，大多數都係身強嘅。我考下你先啦。好啊。咩係我啊？我咪即係日元咯。日元喺邊啊？日元即係打開你嘅命盤，然之後數過去第3條，即係日柱下邊個天干嗰個字，就係你嘅日元啦。嗰個字係咩啊？甲乙丙丁戊戊己庚辛壬癸其中一個字。係啦。咁啊好啦，身我同我，假設你係甲木日元嘅，咁啊身我嘅就係水咯。哎呀，掏出咗我嘅例子啦。好啦，咁啊我嗱，假設呢個日元係木嘅，咁啊身我嘅就係水咯。係啊，水生木。同我嘅木啦，如果喺呢個八字裏邊身我嘅同一嘅字偏多嘅情況之下咧，大多數都會身強。咁舉個例子啦，比如話我係土，你土咩人？咁乜嘢生土啊？咁咪火生土咯，即係身佢嘅五行咯。冇錯，如果係金命人咧，就係土又生翻金；如果係水命人咧，就金咪生翻水；如果係木命人咧，就水又生翻木；如果係火命人咧，就係木又生翻火，就係咁簡單啦。一個流轉嘅，好似你大自然入邊嘅一啲環境咁咯。係啊。好啦，咁啊，再問下我哋嘅柯南小師傅啦。好啊。黑又係點計咧？黑啊，好簡單。好似你係土命人啊嘛，咁啊邊啲係黑你啊？黑我嘅五行咪就係正對面嗰個咯。係啦，就係木咯，木就黑土。然之後水又肯定黑翻火噶啦，咁然之後火又肯定黑翻個金噶啦，咁然之後個金又肯定黑翻個木啦，冇錯，再差咗一個先，黑水，土又黑翻個水，因為土可以索乾晒啲水，好靚嘅木星啊！水來土掩啊嘛，就係咁解啦，係啦。希望大家通過呢張圖表啦，就會知道邊個係生我嘅，同埋邊個係克我嘅，咁樣咧就可以初步進入我哋斷強弱嘅時候啦。冇錯啦。好啦，咁大家知道五行嘅呢個生剋關係啦，咁我哋就由師傅帶我哋進入呢個身弱身強嘅課堂。係啦。咁啊，講講先身強嘅特點先啦。好啊。本身身強係身我嘅同埋同我嘅五行多啲，同我嘅五行多嘅會係比較硬頸執盡、自尊心重嘅人，所以比較做嘢方面有種堅持力。有堅持力都係容易成功啦，係咪先？咁啊容易成功咧，會有種執着嘅想法，所以好多人同佢講咧，未必聽。係。但係就係因為有種堅持己見嗰種執着性嘅話，成功係比較偏高啲嘅。係。因為佢可以一件事一直做到底，佢唔會中途放棄咯。係啊，係啊，同埋有毅力啦，因為始終有同我嘅五行係毅力比較強啲嘅，所以身弱就比較上少一啲身我同埋同我。係。我身我克
黑我就比較多，所以比較上容易有耳仔軟嘅性質。咁啊容易受人唆擺啦，毅力唔夠強啦，自信心唔夠堅定啦，同埋容易唆擺啦咁嘅性質咯。即係可能諗得多，做得少咯。謹慎啦，係啊比較謹慎啦。所以變得又會有吃力嘅情況。點解吃力㗎嘛？黑我嘅係啊，啲人全部都黑我㗎嘛。黑我同埋我黑嘅嘢，因為咪泄耗咯。啲泄耗嘢咪比較吃力同埋辛苦咯。所以大多數會身弱嘅命而黑我嘅比較多啲，話有啲辛苦工嘅性質。咁我就覺得冇可能全部人都係啱好身強又身弱㗎，有啲平衡㗎嘛。係啊，所以有啲命格咧，佢又未必去到身強，又未必去到身弱，有啲中庸啲、平衡啲嘅。所以呢種性格嘅人咧，比較上柔和融通啲啦，識得走位啦，佢又未到強晒，咁啊好極端，又未到弱晒，咁啊會被人唆擺。佢會識得睇位，同埋識得會睇環境去轉變。咁呢啲人都比較容易受流年大運嘅影響。係啊，所以變得佢會有時會好啲。有時候會衰少少，有時候弱啲咁嘅情況，所以變得個變化都幾大。係咯，但係佢總體嚟講，佢總體嚟講嗰條曲線就唔會太大啦，佢唔會似身強或者身弱，佢可能會咁樣。係啊，所以比較處事就比較上柔和啲咯，又唔會硬淨嘅。係。咁咧，其實咧，坊間啦，或者係個老師啦，睇八字嘅身強身弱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少偏差嘅，係有啲偏差嘅。咁今日咧，我哋因為睇得我哋 channel 啦，肯定係拜我哋振鴻師傅嘅。咁我哋就用振鴻師傅講一講佢係點樣分強弱啦。好啊。好複雜喎，師傅可唔可以講解下？一啲都唔複雜。先睇睇我哋呢塊板先啦。我哋有年柱、月柱、日柱、時柱。日柱下低就日元咯，即係我哋自己嗰個日主咯。咁啊睇翻自己五行啦，係木火土金水係啲咩啦？咁啊睇啦，嗱每一格裏邊咧，就呢一七格裏邊咧睇見嗱，好似月支2或者1.5，其他就係1.5或1嘅全部都係個分別就係。左邊2或者1.5嗰邊咧，就係生我或者同我。而另一邊嘅1或者1.5，嗱呢個1.5呢啲1嗰啲咧係我生我黑我嘅五行啦。打個比喻咁啊，我哋而家寫個八字落去，教大家點樣計下自己係身強身弱啦。嗱，咁我寫好呢個八字啦。咁啊，係個年柱係無人。月柱係辛酉，日柱係戊人，時柱係癸亥。嗱，我哋睇下啦。我哋先由呢個月支去即係月令啦，睇啦。佢係土命人啊嘛，係嘛？呢個土命人咁啊睇下月支啦。咁啊月支係最多分數嘅佔2分或者1點分。點為之2分1點分咧？我哋頭先啊講過啦。如果生我嘅同我嘅就係2分。係。我生嘅我黑嘅黑我嘅就係1點分。好啦。土同金係咩關係啊？係我生嘅五行，係我生嘅五行，即係1.5分啦。好啦，跟住到年柱啦。咁啊年柱咧就係睇下係土啊冇啊，係咪冇係五行係咩啊？冇嘅五行係咩啊？同一樣係土。土咁啊即係1點分咯喎。係咯。好啦，跟住到下低人啦。咁啊人係咩五行啊？係黑佢嘅。木嘅係黑我嘅就1分咯喎。嚇咁啊跟住到呢度啦，嗰個月柱啦辛啦係嘛？辛金係金嘅金嘅。我生嘅五行就1分啦，跟住下低啦就人喎一樣喎，又係1分喎。咁啊呢度呢個水啦，係啦，俾我黑嘅，我黑嘅1分。嗱咁啊呢度咧又係亥水有啊。好啦，咁我哋睇下啦，年柱嗰裏邊咧就係生我嘅同我嘅係1點分，咁啊就係1點分啦。就我生嘅我黑嘅黑我嘅係得1分，係嘛？即係呢度啦。咁啊月柱啦，生我嘅同我嘅係冇啊嘛，冇圈到嘛，咁啊1分同埋1點分，所以呢度係0分同埋2.5分啦。咁啊到呢個日柱啦，咁啊即係黑我啊嘛，又1分啊嘛，跟住就到呢一度啦，咁啊就呢度都係我黑嘅，全部都水嘅，咁啊即係呢邊咧就0分，呢邊2分，好啦，總分啦，呢度加呢度加呢度加呢度，即是1.5 0.00即係1點啦。呢度1分，2.5 3.5 4.5。6.5咁就6.5，咁啊即係變咗我生嘅黑我嘅我黑嘅多過生我同我，所以呢支八字嚟講咧係屬於身弱命。
所以就係睇最後呢個比分邊邊贏係啦，邊邊邊邊多高佢就係邊多啊邊個數字大，哇佢就係身強定身弱啦。哇！呢個好直觀喎，咁佢完師傅啊全唔需要計分啊。我想知道如果論佢平均嘅話，佢呢度嘅差值應該係幾多咧？一樣一樣哇，即係好評分似3.5、係啦3.5咁。係啦係啦哦。所以變咗大家有時喺坊間嚟講有好多唔同嘅派別或者方法嘅，有啲派別咧會計埋佢地支嘅餘氣天嘅。係咁啊，大家可以跟我學八字的話咧，咁啊計身強跟身弱的話咧，就用我呢個方法啦。嗱，以上咧就係我哋振同師傅係啦教大家比較快速去判斷自己身強身弱嘅小方法啦，大家可以即刻翻屋企試一試。如果咧唔係好明嘅，唔緊要，咁我哋振同師傅咧都係有推出呢個公開課嘅，有教大家更勁嘅、更準嘅、更強嘅呢種睇八字嘅方法。有興趣嘅就添加翻我哋小助理嘅 WhatsApp 啦咁我哋一齊上課啦。大家唔明嘅可以喺個頻道度留言啦，同我講講都可以得嘅。係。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咧，記得持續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 咯喎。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就冇噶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